大家好，我係傑少。好啦，咁我就終於咧從日本翻咗嚟香港啦。咁 vlog 咧我就有拍到嘅喺日本嗰陣時，但係咧即係剪接需時啊。咁樣咧咁啱咧，我哋喺日本翻嚟嘅時候咧，嗰啲手信啊、戰利品咧就喺晒我個篋嗰度，我帶咗翻屋企啦。咁喺攞翻去我女朋友屋企之前咧，咁我就諗，不如我拍條 vlog 展示下我哋嘅戰利品啦。咁雖然話係我哋嘅戰利品啦，咁但係各位有女朋友嘅兄弟都知道咧，大部分都係女朋友啲嘢嚟嘅。咁事不宜遲啦，第一樣。咁話說我女朋友就係一個好大嘅迪士尼 fans 嚟嘅，所以我哋喺日本咧就買咗好多迪士尼嘅嘢啦，包括心心。如果大家有打開啲手機 game 咧，其實即係香港都好似都幾 hit 嘅，但係啲心心咧係一隻手機 game 嚟嘅，真係我都有玩下嘅，但係就應該唔會拍片啦嚇。係咯，我哋就買咗呢啲啦，日本款係多過香港好多啊，驚邪惡嘅啫，即係譬如一隻啦，件衫有少少唔同咧，就出一隻新嘅啦，咁就我女朋友見到就當然忍唔住啦。好，咁又有啲手信啦，呢啲買俾人嘅手信啦，幾可愛下呢嗰度。咁甚至咧，直情有啲深深嘅糖咧都有買到翻嚟嘅。咁另外咧就唔知大家有冇玩過 Nano Block 呢樣嘢啦？咁就係一啲好似積木咁嘅嘢，其實我台頭都有好多，例如呢啲啦，卡比獸一隻咁樣啦。咁樣就係用啲細小嘅 LEGO 咁嘅嘢砌出嚟嘅。咁日本咧迪士尼咧就超級多呢啲。啲公主系列啊，唐老鴨啊，大家嗰套煩膠嘅 Frozen 啊、Elsa 啲公主啊咁樣啦，都係買嚟睇下玩下啦，擺喺女朋友屋企啦係。咁啊，其中少量係我自己都幾中意嘅角色，唔知大家會唔會覺得我低能啦？但係即係有啲迪士尼角色都幾可愛嘅。咁仲有好多即係無數立雜嘅紀念品啊、玩具啊，咁喺迪士尼買咗啦，都用咗使咗幾多錢下啦。咁另外，如果即係各位兄弟有留意過，唔知係咪各位兄弟啦，係各位姊妹啦，有留意過即係迪士尼樂園嘅話咧，佢哋有兩個特別嘅角色啊，即係叫 Shirley May 同埋呢個 Duffy 咧，就淨係喺迪士尼樂園入邊有得買嘅。咁啊，今次東京迪士尼樂園咧，佢哋有好多呢啲咁嘅精品啦，咁非常之邪惡啦，咁當然就買咗好多啦，例如有公仔啦，有袋啦，有 Memo Pad 啦，甚至有埋衫嘅。其實呢件衫係我女朋友嘅，唔知會唔會着爛。咁除咗迪士尼嘅商品之外咧，咁少數買俾我自己嘅嘢咧，就例如有啲即係我其實都好中意睇 Nano Block 噶啦，頭先講有呢啲溫泉鬆弛熊啦，可能對於各位兄弟嚟講有啲揩啦。咁呢個重頭戲咧，其實就依樣嘅，就係新耳筒呢個 Audio Technica 嘅 ATH-R70X 啊，咁就即係香港我見即係都唔係太多地方有得買啦，暫時就好正嘅一個耳筒啊，即刻 unbox 俾大家睇下先。咁咧其實我翻到嚟香港咧就即刻即係拍翻幾段啲 Bloodborne 啊嗰啲片俾大家睇啦，咁就即係其實都用過呢一個耳筒啦，大家如果有細心留意嗰啲片嘅話，咁就效果就大概好似即係你平時睇開普通電視啦，跟住突然之間轉去高清電視啦，咁你就會發現即係原來音響係可以係咁樣嘅，就超滿意啦呢個。同埋喺日本而家買電器咧，其實平好多啦，因為佢啲電器鋪咧大部分都有得免稅嘅，其實大部分商店都有得免稅㗎啦，俾遊客買嘢嚟，咁就可以慳翻好多其實。咁呢一個咧，Audio Technica 嘅 R70X 咧，其實就係首先大家要知道 Audio Technica 係一個日本嘅音響公司咧，如果我冇搞錯嘅話，咁係即係出產一啲即係好高質素嘅音響設施㗎啦，咁設備㗎啦。咁我個咪其實都係用 Audio Technica 嘅，咁就於是咧我就去日本買咗呢個 R70，見到勁型。係啦，咁佢
主要好嘅地方咧，點解我之前一直抗拒用呢啲笠住耳嘅 headphone 咧？就係、即係雖然好多其他 YouTuber 都會用呢啲 headphone 咧去打機，但係咧我就發覺即係好局促啊！即係你焗住之後咧就聽唔到周圍啲聲咁樣咧，就唔係好中意，好似用耐咗咧隻耳好焗個頭咁樣啦。但係咧呢一個咧其實就係 open back 嘅設計嚟嘅，所謂 open back 咧就係、即係你縱使係笠住啊，即係好似而家咁樣啦，其實咧都係聽得好清楚周圍嘅聲音嘅，咁就好好啦，用耐咗都唔會焗啦。聲音即係唔使講啊，真係正到喊啦！咁我哋繼續 unbox 埋佢啦，同大家分享我呢個戲院。其實我呢個唔係第一次 unboxing 嘅，之前用過啦，頭先都講咗啦。咁攞條線出嚟啦。咁樣呢個頭咧就係好似咁樣嘅，大家唔使慌張啦，係其實係用到喺電腦或者 iPhone、iPad 或者即係所有而家小型嘅電器上面嘅，就係呢邊。呢個頭啦，扭甩咗之後，咁樣咧各自有一邊係鎖住咁樣啦，鎖住個耳筒噶啦，咁樣出啦。我係我共你是套演繹完場的好戲，只有請你的無意，從此每天飾演你。咁單係買咗呢個耳筒咧，我覺得呢個日本之旅咧已經值回票價啦。咁樣即係其實仲有少量嘅買咗嘅嘢喺我女朋友嗰邊嘅，咁但係呢個就係今次大部分買嘅嘢啦。日本大部分都係迪士尼嘅商品嚟嘅。咁好啦，咁大家敬請期待我就嚟剪完嘅呢個東京旅遊 vlog。咁我哋下一段片再見啦，拜。